我係一位基督徒，呢個校園嗰個社區令我倍感抽離。信仰、政治、學術呢啲嗰啲係咪都有衝突㗎？面對住複雜包裝到好學術嘅政治論述，我負心自問，我又可以理解到幾多呢？呢啲同信仰又有啲咩關係呢？校園同社會嘅嘢好多，但係佢哋冇觸動到我嘅心。佢哋嘅嘈吵，我好想去逃避。唉，自己要面對問題多啦，又要讀書、part time、上莊、住 hall、拍拖，教會嗰邊有好多侍奉喎，打敬拜、開組、打查經，我已經冇咩空間理周圍嘅嘢。但係我真係想問，信主咁多年，點解周圍嘅嘢好似同我冇關係嘅咧？係神嘅國度太廣，定係人嘅框框太細？如果能夠重新選擇，我又應該點樣回應我周圍嗰啲嘅文化呢？咦？睇嚟我應該要翻去上帝嘅話嗰度喎。每一次見到基督徒嘅時候，我總係理解唔到佢哋所講嘅神。我覺得佢哋好似將自己封閉喺教會呢個金魚缸入面，好幸福、好快樂咁去遊走。佢哋一齊祈禱，一齊敬拜，一齊唱詩歌，一齊分享佢哋所謂嘅喜樂。我見到有好多金魚困咗喺個缸入面。不過其實諗深一層，我同佢哋之間嘅隔膜都只係一塊好薄嘅玻璃。當我企喺魚缸外面望入去嘅時候，我見到嘅係魚缸裏面嘅金魚，總係覺得裏面嘅世界係錯誤同埋扭曲。但係其實如果喺金魚缸裏面望出去，我都係被玻璃分隔嘅一個。我忽略咗自己有可能係金魚，我呢邊嘅世界都有可能係錯誤。究竟神係咪存在呢？究竟世界上係咪真係有一個會無條件愛我、為我犧牲嘅神呢？如果可以再嚟，我又會點樣去重新理解基督徒呢？